文小姐，我哋個團隊會同你 mon 住，你絕對可以放心。呢幾日我哋先捉到10幾個嚟偷影嘅記者，我哋咁做都係保障翻病人嘅私隱嘅啫。我可以唔入去。咁我哋傾下方太下一步嘅治療方案。只有親人同埋合法嘅醫療代理人先可以討論方太嘅療程。呢個就係全香港最貴嘅私家醫院嘅 service 啊！好，我而家唔講方太，我講所有癌症病人。你哋有冇諗過用 histotripsy 啊？數據上，部機對肝癌係 work 嘅，但係就唔係太多嘅文獻講佢對胰臟癌嘅功效。冇數據就創造數據，試咗至少有個機會，試都唔試，翹住對手睇住個病人等死，你對唔對得住你件白袍啊？你嘅意見咧，我會同翻其他顧問醫生反映，但係最終用邊個醫療方案，我哋都要投票決定。我真係好希望你可以對得住你嘅專業，投啱票。